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媽聽。咁今日我想分享一啲潮媽媽嘅心得啦，就係孕婦嘅5個不。咁首先啦，我想更新下我自己狀況啦，就係我而家已經36週噶啦，但係我仲未執我嘅走佬袋嘅。好啦，我而家已經要開始我嘅 topic 啦。Let's go！ 我第一樣嘢，大肚嘅時候咧，真係唔好食啲生冷嘢，即係海鮮啊、濕熱啊、寒涼嗰啲都唔好食啊！即係我啲生果咧都唔好亂咁食，因為我之前睇過報道啦，就話有個大肚婆唔聽話去食刺身，結果個 BB 就好不幸地冇咗啦。咁我睇完之後我真係驚啊！咁我就覺得唔係喎，真係唔好搏啊！呢啲搏唔過啊！老一輩啲人咪覺得大肚婆一定要食好多嘢補充2個人嘅份量，但係因為我之前呢就問過我個醫生啦，咁個醫生話俾我知，其實你食1人份量就夠啊，即係你覺得飽就停咯，唔好夾硬食咯。如果你真係好想食好多嘢嘅話，你又驚個 BB 吸收唔到嘅話，你就少食多餐咯，唔好係咁食。即係因為你係咁食咧，反而質到自己好辛苦。其實我食開1人份量啫，我1日可能食1至2餐㗎咋。因為每個大肚婆嘅需求唔同啦，有啲即係會好中意食，但係反而我就唔係話特別中意食嘢咯。即係反而係我係冇乜胃口咯。大肚之後，我覺得第二樣嘢就係唔好咁緊張啦，因為咧好多懷孕緊嘅媽媽咧，佢哋都會成日諗：哎呀，我做呢樣嘢會唔會影響個 BB 㗎？我聽音樂會唔會影響個 B 㗎？我睇電視會唔會影響個 B 㗎？我玩電話會唔會有輻射影響個 BB？我知你哋會擔心啦，但係唔好過分咯。咁你問老一輩嘅人，老一輩一定答你睇電視都會影響個 BB 㗎。咁你自己就會越諗越勁咯，即係會越向呢個方向唔好嘅方向諗啦，跟住就越諗越多噶啦。咁即係我聽人講，你諗得咁多呢一方面嘅嘢，唔好嘅嘢呢，係好容易有抑鬱症嘅。咁就我覺得做人最緊要開開心心。咁 BB 出世嘅時候就已經會健健康康啦，即係唔好太過分憂慮或者擔憂呢一方面嘢咯。我覺得只要你唔係食煙飲酒或者索 K 呢啲比較偏向啲嘅嘢，我覺得就 BB 就應該係健健康康嘅。第三樣嘢就係唔好覺得咩都係理所當然咯。咩意思？就係前幾排睇咗個 Facebook 報道啦，就話有個大肚婆搭港鐵定係火車啊，跟住佢就坐喺度啦，跟住就拎個袋擺住第二個位，之後有人話唔該，跟住之後佢唔讓啦，話有人喎，跟住睇得出係大肚婆嚟嘅。咁我覺得大肚唔係理所當然，人哋要俾個位你啦。其次係有一次我搭地鐵啦，跟住我係見到有個媽媽，咁佢應該都係有6、7個月，我唔肯定，之後個肚係幾大嘅。跟住呢，佢就摸住個肚望住啲人，跟住就即係好眼神話俾人知，讓位俾我啦，我大肚㗎。我覺得人哋讓俾你係即係你應該要多謝啦，人哋唔讓俾你係應份，即係唔係老婦一定要讓㗎嘛。即係你大肚啫，人哋可能隻腳傷咗呢，或者其他問題呢，咁唔係一定要讓俾你嘅喎。咁我覺得需要就係大肚唔係理所當然咯，好多嘢都唔好即係講到全世界欠咗你咁樣，大肚唔係大晒嘅咯。第4樣嘢都係我成日經歷嘅嘢啦，就係唔好去咁多人多擠迫嘅地方。雖然話就咁話啦，但其實香港係好難有一個唔人多擠迫嘅地方嘅，我知。咁但係自己要 take care 自己，因為人多擠迫嘅地方呢，就會空氣唔流通，跟住你就會覺得好焗，結果就好容易暈。因為我之前搭港鐵嘅時候呢，都試過好多次嘅，搭下喺個車廂裏邊暈咗，我自己都唔知係要有人扶我出去，我先即係後尾醒翻，我先知原來我有暈過啦。咁可能你會覺得嚇，咁你唔好搭港鐵咯，搭其他咯。我試過㗎，
我連搭巴士我都試過，因為太焗，我暈暈地，跟住我坐咗喺條樓梯度啦，跟住我係即係聽到一啲好細聲、好細聲講話，咦，個靚妹係咪索 K 嚟啊？即係我啲唔係幾好聽嘅説話啦。即係可能我個樣，因為我其實我雖然有4-5個月，但係個肚都唔係話好顯啦，所以就會令人咁樣諗啦。跟住頭髮又長啦，咁你又會飆冷汗，跟住好辛苦。結果就剪咗把頭髮啦，一夜剪晒，剪到咁短啦。好，嚟咗個 topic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唔好去咁多人多擠迫嘅地方咯，自己又辛苦又要同人逼。第5樣嘢呢，就係我真係今日拍片主要同你哋講嘅原因，就係唔好放棄自己啊！因為呢，我開頭有咗 BB 嘅時候，曾經有一段時間我都喺度自暴自棄，放棄自己咁樣，因為即係你會好擔憂個 B， 你會覺得頭髮咁長會唔會吸營養㗎？攞背啲人又話長頭髮唔剪咗佢呢，第時生完個 BB 會甩得好勁㗎喎，跟住即係開始個身形又開始變緊啊，即係個肚開始凸啊，冇衫啱着啊，跟住自己就開始自暴自棄咯。出街勁 hea 咯，係拖鞋短褲，跟住一件 T 係勁鬆身嗰啲 T， 唔想俾人知道自己有 BB 咁樣啦。後尾係因為同家姐出街，有一次化咗妝出街，跟住呢，我開始覺得，咦，自己唔可以咁自暴自棄。其實肚凸咗啫，唔係冇衫着噶嘛，咁買其他類型咯，着 one piece 咯。之後樂觀啲諗呢，我發現咗，咦，唔係喎，我有咗 BB 啫。雖然身形係有啲變咗，但我可以重新買嗰啲衫啊，可以重新買嗰啲鞋啊，內衣都可以買過晒，所有全部新嘅喎。咁點解我仲要咁唔開心呢？跟住同埋我覺得係依家係肥，係樣衰啊，係唔靚噶啦。但係可能我生完 BB 可以翻嚟呢，因為身邊開始見到好多人都生完 BB， 個身形係有翻到嚟嘅。跟住我覺得哦，好勵志啊！呢啲故事咁應該會翻到嚟啦。咁係咯，我就覺得唔好放棄自己先咯。我唔想放棄嘅時候，我希望同樣你哋都唔好放棄自己，因為我諗除咗我之外，我諗其他懷孕緊嘅媽媽都有一絲自暴自棄念頭，又會好負面。但係我覺得係因為我都經歷過呢個階段，所以我就想同大家講，唔好放棄自己啊！真係唔好啊！你會變翻好靚噶，即係而且好多人都話懷孕緊嘅女士係最靚噶。雖然我唔覺啦，我個人覺得我自己唔靚啦。我覺得我而家咁快放棄自己，將來點算呢？我仲有咁長條路行。我仲想我 BB 出世咗之後，將來啲人話：哇，你媽媽咁後生嘅，似兩姊妹多過似母女喎。唔好放棄自己，有得 keep 就 keep 好佢啦。即係你未輸噶，記住你生完之後一定可以變翻好似以前咁靚嘅，咁你就唔會自暴自棄噶啦。我唔知我今次快 up 嘅 topic 你哋中唔中意啊？但我都希望你哋睇完之後，如果你係大緊肚嘅話呢，你就開心啲啦，樂觀啲啦，唔好咁負面啦諗嘢。我哋一齊努力，都同時祝你哋將來生 B 順利啦。我哋今次快 up 嘅 topic 就係咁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